AD 係10cm嘅時候，佢嘅對邊 BC 都係10cm。我哋學過，記唔記得？好，咁我哋咧即刻去睇。呢一度，我想請幾個同學出嚟幫我去寫。咦，呢度6cm，咁佢對面係幾多咧？哇，好犀利喎！喬子學、陳雲津、林緊娜，好，徐宇學出嚟。呢幾個同學咧寫咗陣啊 ，sorry， 等陣。好，而家寫，喂，寫靚啲字。等陣做緊乜？你靜少少好唔好？定少少。好，嗱，出嚟做嘢咧要寫靚啲字啊！好，我哋望一望啦。4cm、4cm、6cm、6cm， 佢對面都係一樣長嘅，係相等嘅。佢哋做得啱唔啱？啱。你哋又啱唔啱啊？啱。真係啱。OK， 好啦，咁咧提翻大家啦喎。當我哋睇到去提翻大家長方形嘅對邊長度就係點樣度啊？相等 OK 啦。咁我哋將呢一張預習工作紙咧收起嚟先。今堂我希望大家可以學識長方形嘅周界係點樣計，揾一個咧好簡便嘅公式出嚟去計，好快就會計到長方形嘅周界。你揾呢一個公式出嚟，跟住咧就解答有關長方形嘅應用題。好啦，呢一度長方形嘅周界點樣揾呢？而家同我10秒諗一諗先。同隔離半分鐘傾一傾。叮當叮當。好啦，我相信咧，你哋諗一諗，傾一傾，加埋而家做一做嘅時候咧，就會更加清楚。咁而家咧2個人1張嘅工作紙，去諗下長方形嘅周界係點樣揾呢？其實原來咧有幾個嘅方法嘅喎。你如果你覺得啊，我淨係諗到一個嘅，就寫一個啦。唔係喎，我諗到第2個喎，就寫埋第2個。哇，我好犀利嘅，我諗到3個嘅，就寫晒3個，得唔得？2人1組，2個都要付出，知唔知道？你拍埋去嗰邊，再好，而家可以開始。我俾大約4分鐘你哋去傾一傾長方形嘅周界係點樣揾呢？好，擺喺阿麥樂中間。用心去傾。傾完要寫出嚟嘅。哇！我見到咧，大家都好用心
所以咧我喺個 Class Dojo 嗰度咧全部去加入訓先。好犀利喎！我咧諗住你哋諗到一個嘅方法，點知有啲同學咧好多組已經咧第二、第三個方法都諗到啊！做完嗰一組可以諗下啊，我都諗咗3個方法啦。究竟嗰3個方法又有乜嘢分別嘅咧？有邊一個係最好嘅咧？可以諗一諗。有啲做啲好好喎，做完之後咧，佢識得反轉嗰張紙，等到咧老師知道佢哋做完，好好嘅習慣啊！仲有邊組係要時間嘅？哦，全部 OK 啦！哇，你哋好犀利啊！我本來咧諗住俾4分鐘你哋3分鐘咧就已經可以啦。可唔可以咧一齊讚一讚自己啊？1、2，預備起！我叻叻！係啊，你哋真係好叻啊！堂都係講叻叻就大啲識啦。好，呢一個長方形嘅周界，有冇同學可以出嚟寫一寫、解一解釋？你係有乜嘢方法咧？林子柔出嚟啊！你可以寫，你使唔使攞埋你張紙啊？講嘢要大聲喎！好，你寫咗呢一個方法，咁你解釋係點樣計㗎？咩嚟㗎？我都唔知。你解釋俾同學知啊！望住同學，大聲少少，各位同學早晨，大聲。因為有2個10，有2個10，所以10加4乘2等於14乘2，所以等於28。好，俾掌聲。好，咁我咧加分俾佢先。又有冇同學？嗱，我而家聽清楚，有冇第2個嘅方法？除咗呢一個方法，有冇第2個嘅方法？睇下先。好，李影業。因為10
為我哋有4條邊，因為每個邊都唔同，所以我哋將4個邊嗰個 cm 加起嚟就可以知道佢嘅周解係幾多。好，俾掌聲。好啦，呢一度有3個嘅方法。咦，我想問下你哋做小老師，3個方法係咪都可以計到佢嘅周解？係咪？係。有冇邊一個唔係啊、錯咗啊咁樣㗎？冇。咁嗰3個嘅方法有乜嘢嘅分別咧？我咧好欣賞你哋，頭先咧你哋好認真去討論，好認真去投入，亦都咧寫出嚟咧都寫啱晒喎，做得好好喎。好啦，我哋睇下頭先你嗰個咧，又係10 cm 啦、4 cm 啦、10 cm、4 cm。你哋咧寫嗰3個方法都可以計到個周解，但係邊一個係最好嘅咧？我哋而家討論一下啦。呢一度係話個工人就咧做嗰啲磚，個磚咧就係10 cm、4 cm、10 cm、4 cm。當我哋咧話咗俾個客人聽，我哋個磚係咁樣嘅時候咧，就一定咧要有誠信啦。你可唔可以偷工減料咁樣？我咧偷少少1 mm、2 mm 冇人見，咁樣去偷工減料得唔得啊？唔得喎，我哋做人要有誠信喎。好似你做學生都要有誠信喎。譬如咧話，聽日要交翻啲補交嘅嘢，就一定要交啦。唔好喺度諗咧，老師唔記得嘅，唔會追嘅，係咪啊？記住啦喎。好，做人我哋咧要有誠信。頭先咧同學都有做到啦，就係10 cm、4 cm、10 cm、4 cm， 就全部加起嚟。咁揾唔揾到佢嘅周解啊？揾到，好，揾到嘅。咁咧就係28啦，跟住第2個方法就係咧頭先又有同學啦喎，10乘以2佢有2條啊嘛，跟住再加4乘以2又係有2條，所以咧加埋佢個答案咧都係28。頭先咧我想提一提大家，我見咧你哋有寫呢一個，但係咧考下你哋頭先同學寫同呢一個有啲咩唔同啊？佢多咗啲乜嘢嘢？睇下你哋咧精明眼可唔可以睇到先？陳繼彤，係啊，佢哋多咗個括號啊。周子月啊，我想問，需唔需要有括號啊？呢一度點解啊？你可唔可以坐翻直少少啊？我欣賞你坐得靚啲，好冇？好啦，點解唔需要括號嘅？頭先有同學咧多咗個括號，其實咧係唔需要括號啊？點解啊？先，邊個未答過？陳月瑩。因為先乘後加減。係啦，當你有乘有加嘅時候，就已經知道係要先乘先㗎啦，所以再唔需要有個括號咧去幫手咯喎。跟住就有同學咧就係咁樣啦，括弧10加43括弧乘以2，點解要咁樣計㗎？無端多咗括弧嘅，點解啊？可唔可以有同學話俾我聽啊？唔可以。因為要乘咗先，跟住要加咗先，跟住俾我括號跟住再乘。好，點解要乘咗先？點解要加咗先，跟住先乘嘅咧？加啲乜嘢咧？乘啲乜嘢？我好欣賞你哋平時好少舉手答問題，你頭先咧做得好好，亦都咧答得好大聲喎，俾掌聲好唔好啊？1、2，預備起。你叻！有冇同學可以再解釋得清楚少少點解咁樣計嘅？唔講添。因為如果你用括弧嘅話，4乘2等於8，如果你增加8係等於18，所以係計唔到正確嘅周解。好，俾掌聲。咁我想問啦，咁點解要俾個括弧計咗10加4先？點解啊？諗下，點解要加個括弧俾佢計咗10加4先咧？你落堂大聲少少。
俾個括弧計咗呢一度先啊？點解啊，陳田希？因為括弧係應該係最先要計先。咁點解要最先要計10+4咧？因為如果再計翻嗰啲嘅話，可能就會4乘以2嘅話，可能就8都係啱啱咁10+8都係所以18係唔得嘅。好，多謝你嘅嘗試，但係點解係要計咗10+4先啊？我個問題係點解要計咗10+4先咧？方志玲。因為10+4係一個複合項，然後乘以2就可以計2次。好，呢一度10+4係佢嘅闊同埋長，我哋俾掌聲。頭先嗰兩位同學預備起。方志玲去講，先計咗10+4，計咗10+4，跟住要2次，點解2次啊？點解要2次啊？可唔可以多少少同學舉手？點解係2次啊？謝潔心，大聲啲。起身啦，因為大聲。好，如果唔成2次嘅時候就計唔到。如果我想問下啦，咁即係如果10+4嘅時候，就係10+4計到啲乜嘢啊？就係10+4嘅時候計到啲乜嘢？好，梁千豪，淨係計到佢2條邊嘅長度，再括弧計晒啦，乘以2就計晒幾多條邊啊？4條邊。呢一度呢3個方法都係計到嗰個長方形嘅周界，但係你會中意方法1、方法2定係方法3呢？好，統計一下邊個方法1？呢一個有乜嘢唔好啊？好似有少少，有少少長同埋有少少慢，同埋好似 BB 咁樣啊，係咪啊？啲加數我哋有年級學啦，加數，跟住方法2咧，邊個會中意方法2？哦，有同學中意。好，咁邊個中意方法3啊？放低手。我哋先前學過4則運算，知道方法1、2、3同樣都計到，但係方法3計就會係最快、最簡便，係咪？佢咧加咗去乘一乘2個步驟就已經搞掂啦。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所講嘅長方形周界嘅公式，就係括弧長加闊3括弧乘以2，記住要有個括弧。如果寫漏咗，就頭先好多同學解釋到啦。如果寫漏咗，就淨係長加闊乘以2，淨係闊乘以2，個長有冇乘以2啊？冇。我哋咧讀一讀條公式好唔好啊？預備起，括弧長加闊3括弧乘以2，再嚟多一次坐直讀，1、2、3，括弧長加闊3括弧乘以2，記唔記到？眯埋對眼試下，1、2、3，括弧長加闊3括弧乘以2。好，非常好。呢一個咧亦都可以幫一幫你喎，攞隻手指仔出嚟。長闊係咪？跟住長加闊淨係得一半啫喎，再乘以2，得唔得？好，同我整個長方形先，整唔整到？係。好，我哋嚟一次啊！括弧預備起，括弧長加闊3括弧乘以2，記住啦。好，而家有個小測試，揭去47頁，47頁。
47頁嗰度咧有4條嘅2A、B、3、4，我而家俾3分鐘你哋去做。你話咧，哎呀，計數咧唔係太快嘅，咁你可以淨係做1、2A、B 得唔得？如果你想挑戰自己嘅，咁梗係最好啦，就做埋第3、第4條。我俾3分鐘你哋做，而家做。我咧就相信咧，你哋其實咧個個都可以做晒呢4條嘅。俾個目標自己，呢3分鐘做晒呢4條佢。如果你話暫時唔得嘅，咁都可以專心做其中2、3條。我見咧個個同學都好用心，但我想要求多一樣嘢，啲字要靚得唔得？寫靚少少，對自己要求高啲。咁我識咗，係一定用嗰個。可唔可以做好個坐姿，坐直個右，腳踏實地，認真去做。我又見到全班都好認真，所以全班又加1分。有時候得啦，你都乖。叮當叮當，叮當叮當，坐直。有邊個喺頭先3分鐘做晒4條嘅？好好。邊個3分鐘做到3條嘅？都好好。係咪你自己嘅目標嚟㗎？嗱，你定自己，譬如你話我3題嘅做晒3題已經係成功㗎啦。咁你聽日咧就可以咧定4題，知唔知道？好，我哋咧而家對一對答案咯喎。一個括弧19加13括弧乘以2，就係先計長同埋闊，計完記住有個乜嘢俾佢啊？括號。哇！啲數咧好簡單啦，19加10，全班話俾我聽係幾多？29。跟住咧29乘以2就係58，啱咗舉手。好，跟住下一題啦，括弧14加咁簡單，全班一齊去答我啦，好嘛？14加7，跟住咧再乘以2，記住啊！咁跟住咧就係21乘以2，答案就係42。啱咗舉手。好，望一望你個單位啱唔啱？好多時同學咧都睇錯咗嘅，係俾個 M 你就咧要寫翻個 M 啦。跟住再下一題。我哋讀一讀題目好唔好啊？預備起，長方形排球場18米，寬9米，它的周界是多少米？好，條聲係乜嘢嘢？謝之浩。
最後一題咯喎。而家草地嘅長度係130米，闊係74米，佢嘅周界係幾多？條色係乜嘢嘢？周子月欣賞你，大聲啲。好，我哋俾掌聲好唔好啊？預備起，你叻叻！我點解咧要特別俾掌聲佢咧？因為佢平時咧都唔係好參與啦，但係今日好好喎，好用心去參與個課堂。咁個答案咧就係408米啦。啱晒4條嘅舉手，好好。咁我哋咧睇埋本書。而家我想揾同學出嚟做小老師，我哋咧學咗長方形個周界公式啦，可唔可以咧？而家你當教翻同學，你出嚟話俾同學知，究竟點樣去計個長方形嘅周界最快捷嘅方法咧？要解釋嘅喎，唔好就咁背條公式，咁就解完啦。咁咧同學未必明嘅，可唔可以有多幾個小朋友舉手嘗試咧？好，謝志浩，我又俾你，又唔使啊？咁點解你又舉手咧？要有誠信喎，你舉咗手就以為你會答我㗎喎。好，吳唐軒試下。不過好欣賞你，你肯舉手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呢一個老師即刻要攞支筆啊！好，點解釋㗎嚇？好，解釋俾同學先。頭先咪劈劈。我放支咪。哦。好，開始啊！哦，唔緊要啊，你把聲好大㗎你夠㗎啦。因為長方形，你同我講早晨先。各位同學早晨，因為長方形嘅周界係20，佢嘅長係10，所以我哋就知要20加10，跟住佢哋係有兩邊，所以我哋就要寫咗2，跟住就等於30乘以70。佢講得清唔清楚啊？好，俾掌聲。你叻叻，真係喎！好啦，我哋咧最初話要學識長方形嗰個周界，我哋都睇咗啦，要曲弧長加闊3括弧計咗佢一邊嘅長同闊，跟住咧就乘翻2，得唔得？明白啊嘛？好啦，咁你哋咧咁犀利，我哋咧而家去 Level 2啊！做完小老師，跟住又總結完啦。咦？呢一度有條好深嘅題目喎，我相信咧你哋一定可以解答到嘅。佢講緊啲乜嘢？就話一張長方形嘅紙剪成2個嘅正方形，每條邊係9cm。咁究竟長方形嘅周界同正方形嘅周界係咪呢2個正方形嘅周界就等於長方形嘅周界咧？諗10秒。同隔離討論半分鐘，係定唔係咧？唔係又點解？係又點解？叮當叮當，有邊個可以話俾我聽？係咪一樣？係又點解？唔係又係點解？馬博文，大聲！好，即是係剪咗之後，就呢一度點樣啊？多咗。好，唔該晒，俾掌聲好唔好啊？你叻叻。
係喎，呢個長方形個周界講緊係4條邊，但係一剪嘅時候就變咗有8條邊，中間就肯定多咗2條邊啊，所以咧係會比呢一個係長咗。再考下你哋長咗幾多咧？長咗幾多？呢條 level 3嘅題目嚟㗎，長咗幾多？邊個贊同佢呢一個答案係長咗18？係啊，真係啊，長咗18，因為呢個係9，呢個係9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就去睇翻喎。今晚有個 Word Wall 嘅功課係 GC 嘅，請你入去啦。第2樣就係分層工作紙，呢一度就係有星星、月亮、太陽。我相信你哋全部都可以做到去太陽嘅，咁俾心機去做啊！好，我而家去派完之後望一望，我哋講一講張工作紙人哋做啲乜嘢嘢。我好欣賞你哋啊嚇！原來做到嘅喎，陳正圖係咪啊？好有禮貌。嗱，我哋睇下咯喎，星星嗰度咧就係好簡單，考翻你哋啲長方形嘅周界啦。月亮嗰度魚，全部放低筆先，1、2，放低筆。聽劉主任講嘢嘅時候咧，就你調咗就得㗎啦。陳正圖先知道，月亮嗰度。5、6、7、8咧，就係揾翻佢嘅長同埋闊。劉主任你冇教嘅，但係你諗下可唔可以揾到，得唔得？跟住到最後第10條就係諗下，如果咧又係咧將一個長方形剪成2個嘅時候，佢嘅周界又會點咧？跟住因為你哋實在咧太乖啦，第12條獎你哋嘅，你今日學到啲乜嘢嘢咧？好。因為咧，你哋都好用心，我獎多1條嘅題目俾你哋。諗下呢度有2張嘅長方形，究竟上面咁擺同側邊咁擺，個周界會唔會一樣咧？好多同學話唔會，聽日話俾我聽點解 ？OK， 好，係啦。各位老師講再見，預備起。校長到。